飛呀飛 ，OK。So 如果你哋嚟到馬六甲啊，記得啊，認住呢個槓桿啊，上高有個蝴蝶飛呀飛嘅。所以如果係講你哋愛方便嘅，好似出邊咁塞車方便㗎，你一睇到呢個蝴蝶，你就可以諗起 BTC 嘅 hotel， 跟住你就好方便咁樣入拉尾有自己嘅窮包喺嗰度北京，行過隔離街就係機場街，直去就係紅屋，大概係10分鐘咁樣行路就到咗 ，OK。好，呢度係非常之方便啊！如果有落水，你可以泊呢度，而且呢個窮包係 BCD hotel 自己㗎，係有 CCTV 獎嘅啊，所以你哋泊呢度係好方便。如果係講10架至到80架都冇問題，100架都冇問題啊！包括係車啊，你睇下有吉孝，嗰度有吉孝獎嘅啊 ，OK。呢度拉尾門一入去就係hotel咗 ，OK。Come on，so 我哋一入到嚟呢度啊，你就會睇到呢度一堆嘅金。所以呢個金入邊啊，佢係 Bitcoin 嚟嘅。所以 BTC 係代表 Bitcoin 嘅意思。所以真正嘅 Bitcoin 一粒應該大概係80幾千。所以你可以 anytime 攞翻去做一個紀念。拉尾佢有電話號碼嘅。呢個電話號碼你可以打電話嚟呢度直接booking嘅。我一搭完 lift 上嚟呢度，呢度係馬六甲嘅 BTC hotel 啊。所以我一入嚟嘅感覺啊，你睇下邊度有 hotel 嘅走廊咁大嘅。所以今日我係特別分享一下呢間嘅 hotel， 我帶你嚟睇下。其實我哋拜哥我揾 hotel 係好多要求嘅，冇所謂，我介紹你一間房先。啊，睇呢間房超新淨、超乾淨，同埋我聽講啊，佢哋話佢嘅枕頭係用最好嘅 quality 嘅呢間。你瞓咗落去啊，係 soft 你個頭啊，瞓得特別舒服嘅，瞓到你愛曉自然醒嗰種嘅，唔曉講話生寶床啊，瞓到啊好早就醒嘅，因為佢特別注重呢個枕頭啊，呢個其中之一。啊！你睇我坐呢個姿勢就知道啊，真係好方便啊！坐又方便，去放大放細都方便。跟住你一路坐一路刷牙，啲數碼都好方便啊！因為佢做嗰個位個距離啊係 alignment 好正呢個位。有燈嘅，好多 hotel 係冇燈嘅。仲有一樣嘢，你睇個 aircon 都特別大粒嘅，肯定係冷啊！呢隻呢度可以開窗睇下啦，呢度就係街場啊！你睇到好多馬六甲嘅景點 ，OK 啊，所以去呢間 hotel 嘅儲備係好適合 family 嘅，好似有帶仔女嚟嘅就可以喺隔離房咯。所以你愛同佢booking啊，阿爸阿媽瞓呢度，仔女嘅瞓嗰度啊，或者係兩家人都得，就咁樣開門。好多 hotel 係冇嘅呢種咁嘅 facility， 呢間 hotel 係特別啲，而且我中意佢係夠光鮮同埋夠衞生啊！住 hotel 其實好重要就係佢嘅燈光啊，我覺得。如果佢嘅燈光夠光啊，你個人住到舒服啲啊！我係睇電話、睇書、睇咩都睇到啊！所以我哋租 hotel 啊，其實最重要咧就係要瞓得舒服。價錢係爭少少啫，有時候啊，你俾多幾十溝啊，即係講我哋100幾蚊有咁樣嘅 hotel 啦，你係瞓得好舒服嘅。尤其是好似嗰日我哋去拍 MV 嘅時候啊，我哋諗住係平租啲平嘅，跟住之後啊租啲差唔多有100幾蚊，就好似呢一間咁樣100幾蚊啊！哇，原來好大分別啊！因為佢嘅床同埋佢嘅枕頭啊，如果真係你去公幹做工嘅啊，你係瞓到好舒服係值得嘅，嗰個價錢你係 OK 嘅，你曾經有試過你就知道啦 ，OK？ 呀，認真啲啊，唔好搞搞笑噶，啊，全部唔可以笑噶，冇得搞笑噶。OK，so 今日我喺呢度要分享一樣嘢，就係外波個拜哥或者係外國嘅拜哥啊，你喺邊度過嚟馬六甲啦？所以呢個就係馬六甲嘅 BTC Hotel 酒店啦。所以我哋可以安排你
如果你哋超過20間房㗎啦，我哋係可以安排好多嘢嘅，譬如馬六甲嘅美食，你可以唔使出嚟向呢度，或者你哋可以搞個活動，呢度25個人可以參與啦，包括我哋嘅 COO、CEO、Company Secretary、UFO 呢個係我 driver 嚟嘅，有得唱卡拉 OK 啊有得唱卡拉 OK。我酿的酒，喝不醉我自己。你唱的歌，却让我一醉不起。最重要就係我哋要適應下嚟到呢度，就要感受下我哋馬六甲嘅文化，尤其是嗰個釀鴨產，仲有我哋井堆啊，井堆喺馬六甲係最出名嘅，因為佢嘅椰糖係得馬六甲個椰糖係特別香、特別正嘅，所以嚟馬六甲記得要揾啱哥千帶你嚟 BTC Hotel，OK？呢度嘅早餐真係睇到都〜爽啊，因為好企理，所以呢個係無糖咖啡。OK，其實我哋住 BTC Hotel 嘅早餐係最重要嘅，因為你唔使咁麻煩去諗去邊一度食早餐，我哋落嚟食飽早餐，我哋就可以起程去景點啦，就係方便就係呢度啦。所以我同你哋講，我攞到 offer 俾你哋。就係因為你哋講我得聽空或者係安哥千個名啊，嚟 BTC 呢度hotel租啊，有15%先扣啊，靚喎！謝謝老爺。七百去百年，融融融，七百去百年，融融融，七百去百年。你骑摩托拜，我骑摩托拜，大家骑摩托拜去拜年。喂，將軍係咪？